咁大家好，今日就玩呢個飛往紐約嘅下集啦。咁上次咧，因為琴日咧，因為我唔夠時間啦，所以我今日咧就拍翻，我哋就去紐約睇下，向大家睇下有冇好睇。上次因為琴日冇俾你睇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哋等飛機啦。係嗱，大家我呢林瓜瓜今日嗰套咧，我喺附賬戶呢今日仲有冇拍㗎？唔知會唔會有21集咧？如果有21集嘅話，一定會有，係啦。嗰啲係地勤嗰啲嚟係嘛？地勤算係地勤啦。個飛機抵達咗啦，你開門俾我啦，多謝。走，上機，登機。呢個應該係廁所嚟，廁所。嚇咩？落咗嚟嘅。上返去，快啲！哇！掌聲我各位，可以爬飛機嘅。嗱，現實中真係唔好咁做啊！呢個犯法㗎真係，唔好咁做。唔知各位佢啲支援咧，唔知你哋有冇玩呢個遊戲？係琴日講過嗰個戰場嗰個啊。琴日嗰個戰咩戰啊？戰咩啊？個戰場係嘛？唔知戰場定咩？哦，嗰個火車站嗰個係啦。我聽話大家可以玩得好好玩，可以減壓心情。即係如果你唔開心或者咩啦，你一玩就開心。我係咁嘅，我係咁玩，好搞笑啫！好搞笑，總之係啦。咁好啦，你唔講廢話，直接開機。我唔明呢個藍色就係咩？佢點嗰啲應該人就係好少人㗎，好多人。咁應該呢個飛機得3個人咁勁，之後轉個靚彎，哇好曲啊！哇，係跌啦！好似以為嘅係南海嚟嘅，應該係唔係？如果香港嘅話就係南海嘅話，香港飛去嗰度，都飛咗16個鐘。你冇同我講就我而家喺加州，唔係加州同紐約好近，都係美國啫喎。算冇嘢。嗰兩粒點就係人啦。落機啦！我哋。哇！喂，我咪撞爛咗啲，撞爛咗啲嘢喎，小心啲喎真係。哇！跌啦！救命！墜機模式已經開啟咗。咁我睇下航班先。我而家喺倫敦。唔記得咗有冇提過？有遊戲喺呢度。退出。拜唔問。拜拜呢個遊戲嗰個拜拜啊！你唔好以為我講嗰啲講嗰個咩黐線人唔關事。係啦。咁哇，一陣會喐嘅。哇！小心，唔好整我大佬。本飛機不要撞我，我打爆你。係啦，我仲望到風景嘅。
咁我哋睇翻琴日嗰個地方啦，琴日咪去咗紐約啊嘛。我今日咧就帶你哋去睇啦。哇！好多人陪咗我行。我講俾你聽咧，你可以如果冇飛機嘅時候，你可以行過去。我之前試過。嗱，紐約嗰個電梯好慢，倫敦嗰個好快啊！紐約嗰個，倫敦嗰個超級慢，慢過烏龜嚇。哇！帶你睇，哇，好靚喎，一般般啊！有條街度咩嚟？喂，呢座藍色加埋白色嗰座最有廣告嗰座咧，應該係嗰啲線啊，好似中銀大廈，香港嘅中銀大廈好似，不過外表唔同啦。佢下邊係黐住地，同埋嗰條線係黐嘅。咁我哋入去，哇！好多人陪我入去。我而家排，如果好多人都以為我馬拉松嚟嘅。可能我哋可以一嚟見到一個 KFC， 佢話歡迎，唔知 KFC 麥當勞啦 ，KFC 麥當勞啊嘛，就咪 KMC 啦，MC 選擇題。可樂，阿格多麥蘇馬夢，呢個就真係好經典啦。同深水埗差唔多，佢不過仲多廣告。好靚啊，靚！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呢個隧道先。咁好啦，我哋拍到咁多先，我哋下次見，唔係今晚見我哋都。咁好啦，拜。